Hello， 今日咧係想同大家開箱花之曉今次呢個貝殼系列嘅，咁咧就同大家睇咗呢個佢每次都會出嘅手持鏡先啦。佢呢個我今次咧係會得到呢個粉色同埋白色嘅，藍色咧就喺其他嘅套裝入邊我冇買到啦。咁粉色就係咁樣嘅。我冇收藏鏡嘅習慣，所以每次我都係賣翻出去。好多人都習慣喺花之曉個官網度買，咁但係咧，我同你哋講啊，喺小紅書或者抖音咧睇啲直播嗰啲主播買咧，係會啲組合係會平好多嘅。咁等得嘅話，花之曉自己遲啲買組合都會平啲嘅。呢個係限定奶油白嚟嘅。係啊，限定白，俾大家睇下，都好精緻嘅整得係。所以如果想買花之曉平啲嘅話，你又比較多嘢想買。如果你想買單件嘅話咧，就可以拼多多買。因為咧花之曉佢哋個工藝咧比較複雜咧，所以基本上係冇假貨嘅。因為你想造假嘅話，就除非超假嗰啲咯。係啊，因為花之曉佢啲化妝品太靚啦，假貨要造假嘅話咧，佢嗰個成本太貴，所以基本上冇假貨啦。係啦，咁俾大家睇一睇，超靚，係啦，今日隻眼紅咗，唔知咩事，同我再冇乜色啦，咁試咗呢個唇部精華液俾大家睇下先。呢隻就係呢個係咩色？05號色，細個嗰啲黑口膠嘅。佢呢個唇部精華露咧，你都預咗佢唔會話太顯色嘅，但係咧都有呢個程度嘅顯色，我覺得 OK， 係咯，我覺得唔錯。咁仲有另外一隻色咧，好得意啊！佢個蓋上面咧都有個珍珠喺度，呢度轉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個珍珠喺度，好得意。呢個我搽下中間加深，係完全睇到加深咗，係咯，我幾滿意嘅，亦都好靚啦，大家可以睇。跟住咧，呢個咧臥蠶筆咧，完全係。佢係有粒海星啦，同埋有個貝殼啦。佢呢個係我睇開嗰個主播先有嘅特別福利嚟嘅，佢先有嘅贈品。咁試起隻手俾大家睇先。佢係有兩隻色，一隻就係呢隻粉色啦，另外一隻色咧係藍色啦，隨機出嘅，我都唔知會送到邊支。我聽講就係呢隻粉色嘅實用啲咯，咁所以抽到粉色我都幾開心。試出嚟兩隻色，係咯，真係攞嚟畫臥蠶，我覺得會比較實用啲。我就幾中意呢隻色。不過有啲人儲外表色就中意藍色多啲咯，咁我就唔追求呢啲嘢嘅，我就幾中意呢個。佢呢個叫蜜桃粉啊，係啊，我幾中意呢個嘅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好多人都好中意嘅，今次嘅每次花之曉都最多人中意嘅腮紅啦，係啦，3塊真係好難展示，一下線就係咁先，好靚咯，真係近啲俾你哋睇，靚到不得了，唔得我拉翻，我好靚啊，開俾大家睇，佢完全咧個花紋咧。即係精緻到一個點啊！佢係你遠睇已經好靚，你再近睇咧，佢啲花紋係好細緻、好精緻。對唔對到焦啊？好似對到焦啊嘛？係咯，好靚好精，所以都唔知用唔用好。咁我就買咗呢3隻色啦，一個咧就係呢個粉白色，攞嚟打亮嘅。一個咧就係少女嘅牛奶粉，第3個咧就係非常提氣色嘅蘋果粉，係啦，呢啲都係我比較常用嘅色。
係咁講啊，但係會唔會用係另外一回事啊。買下先，睇夠咗就會用啦。咁如果睇外表嘅話咧，我就覺得係紫色咧，同埋呢個粉紅色都非常之靚。咁好啦，講起補妝咧，佢今次嘅粉餅我都有買嘅，因為個個都話其實睇唔需要睇攻略揀色，揀你今次鍾意嘅粉盒個色就得啦。呢個係藍色嚟嘅，另外一隻我唔記得咩色啦，但係我覺得冇咁靚。不過有嘅，我記得佢呢度係有下，係啦。我塊面咧今日經過成日咧都出咗啲粉，印下呢邊，表現都幾 OK 啊，起碼冇結成塊啊，冇結成坨。呢度我唔抹得啊，今日我做緊粉底測試，係 OK 嘅。佢啲粉都算幼細嘅，冇奇怪嘅香味，係。咁就有人投訴話佢嗰個呢度會晾下，咁但係我冇記錯，其實好多粉盒都會晾下，咁我就還好，冇咁大嘅差評啦嚇。我屋企隻貓好嘈，唔好理。跟住咧就係佢呢個眼影，個盒真係靚到咧〜我真係諗翻細個咧，好興閃鑽，有啲女仔咧咩都要黐閃鑽上去嘅。佢真係完全係花巧到好似嗰啲女仔咧黐到咩都係閃鑽嘅嗰啲人。呢個就有啲啲粉色咧，有啲灰粉色嘅感覺，就冇咁腫咯。所以我就買咗今次，因為眼影盤咧，我已經同自己講話唔好再買嘅，真係用唔嚟。但係真係今次個配色實在太啱我，同埋今次嗰個盒真係靚到有啲太冇朋友，所以我就都係買咗兩支調色隔離乳。今次嗰個介紹咧都幾燒到我，因為我一直都想買翻啲調色隔離乳嘅，但係咧一係睇到好多就太紫太綠啊，有啲就係調完等於冇調啊咁樣，一直都想買翻嘅，咁但係都揾唔到適合嘅，咁但係今次花椒曉嘅竟然出，而且口碑都唔俗，咁我就買咗啦。咁然後哇，你哋好靚啊！啲海星同埋啲咩海係咯，點講啊？佢同啲透明嘅膠黐埋一齊，真係好一種好夢幻嘅。不過我冇諗到咁大條，仲大支過我支洗面奶。我以為細支，突然間覺得抵用咗好多。另外一個贈品咧，又係隨機送嘅，呢個俾你掛手袋，大概高光膏。我又係隨機嘅，我抽到呢隻色咧叫藍，其實搽出嚟咧唔係藍色嘅，就係閃粉。咁所以呢個攞嚟補眼影 OK 喎，攞嚟補眼影個閃我覺得唔錯，非常。我中咗睫毛啊，第二日就我未上洗，未上佢掂到水，好多日啦，俾大家睇啊，睇嗱，攞嚟補眼嘅閃粉我覺得唔錯，所以攞嚟做包掛好靚啊！你哋睇嗰啲細節，我有啲想要埋第二高光，收埋第二隻過嚟平時掛夾喺個袋度就咁樣咯。我啲想收埋第二隻過嚟做包掛，我知啦，唔係燈光嘅問題搞到我黑咗，係呢隻粉底暗沉啊！我啱啱補完隻冇色嘅蜜粉之後，呢邊亮咗咁多，你哋睇下係嘛？好啦，呢隻粉底係大家可以避雷，順便俾呢條片一啲熱度我行過去睇下，係啦。咁就另外咧，我有見有博主分享咧，可以咧，即係如果買花枝翹買得多，咪好多呢啲咁嘅櫃桶仔嘅，有個鞋架同佢嗰個match 一模一樣，可以
擺晒上去一層層咁樣。有啲唔明我講乜嘅話，我等陣拍條片俾你哋睇就明㗎啦。咁我會等陣擺埋上去，因為我買咗嗰個層架啦。咁等陣可以俾你哋睇啦。咁今日花之曉嘅分享就到呢。其實佢仲有啲高光素啊，送咗啲拇指粉撲啊，唔係粉撲啊，同埋啲拇指粉撲唔使提啦，係嘛啊？提一提啦，今次送嘅髮夾，佢每次都會送髮夾嘅。今次送嘅髮夾有貝殼同埋星星，好得。不過真係冇位擺咯，我諗我應該會順手賣翻出去。好啦，今次就講到呢度啦。嗱，啱啱講個架就係咁啦，可以喺拼多多上面買到嘅。佢啱啱好識花之曉嘅格，咁樣啱啱好大細，好靚嘅。咁咧就可以擺翻每一期花之曉嘅盒啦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佢嘅專屬櫃桶仔咁樣啦。咁就唔使散落去，做一個抽屜有櫃桶，再一個櫃桶，又一個櫃桶咁樣。